跟住教咗好耐鏡頭都唔知點教好。好啦，就食呢個辛拉麵加芝士。唉，我唔理啦，教咗好耐鏡頭教唔到。前置鏡頭解像度比較低，所以我就食呢個。好似一定要加芝士先好食。要影到個嘴，係咪應該墊高啲嘢食咧？嗯，影住先。因為就想落半包味粉咧，咁就冇咁鹹。即係要諗下點樣，即係要諗下點樣 set cam 先得。淨係搞 cam 搞3分鐘。咁快就2026年過咗1個月，仲有半個月又農曆新年啦。開心係今年仲有嘢做。係今年仲有 part time 做啦。份 part time 做到5月，到時先再算。希望可以做多1年啦，不過太奢侈嘅嘢都係唔講。手有腳唔會死嘅。哇！呢排成個星期都係感冒，食咗5日藥，因為冇藥食啊。咁試下停下睇下點。如果唔係4日就再要睇多次醫生。個加芝士超好食。呢啲唔係話某肉餅飯唔加蛋你傻嘅。我覺得辛拉麵就真係一定要加芝士。其實我朝頭早淨係食隻蛋，跟住呢排朝頭早起身冇胃口。
哇！食藥咧，食嗰啲咳水同埋嗰啲過敏藥咧，即係好眼瞓。我俾大咗部近啊，我梗啦。食飽啊，拜拜。